大家好，翻到嚟講冰通呢個網站，我今日會教你哋點樣去揾場地打波。首先入翻嚟呢度，咁就可以去揾場地打波啦。首先去揾翻場地打波就可以揾場地啦，然後入到嚟就可以去試下揾羽毛球場，咁就可以撳正嗰場。去撈緊，要等一陣。咁佢入到嚟其實好似 MassPay 個網站咁你就可以見到噶啦。咁你就可以揀日子啦，好似咁樣就可以揀耐少少就星期一，咁佢就會有呢啲場，咁你就可以去 book 啦。